上次咧，我同大家分享過咧呢個蘭木葉粉咁呢次我要同大家分享下蘭木葉丸。其實佢哋兩個都係一樣嘅，咁只不過咧係食嘅方式唔一樣啦。有啲人唔知點樣去食蘭木葉粉啊，唔知幾多次啊，落幾多量啊咁樣。咁蘭木葉丸咧就好方便咯，一日係2次，一日2到3次，一次係3到4粒，咁樣係日常保健咯，要增強我哋嘅免疫力。咁上次我同大家分享過蘭木葉粉咧係我哋清理腸胃啊嘛。咁我對於我呢個長期便秘，從細到大都便秘嘅人嚟講咧，非常之有用。咁蘭木葉丸咧都係一樣嘅，只不過佢哋嘅包裝唔同，但係裏邊都係蘭木葉粉，比較方便食用咯。咁同埋咧蘭木葉丸咧、蘭木葉粉咧，佢係可以增強我哋嘅免疫力。我哋嘅腸道咧係好需要咧一個乾淨嘅環境嘅，因為咧個腸道咧好多窿窿罅罅咁樣咧，都會攝埋嗰啲垃圾。咁如果我哋唔通過啲外在嘅嘢幫佢去排清排乾淨，咁佢就會堆積得多咧，會影響我哋嘅一個身體嘅健康啦，同埋會影響我哋個免疫力啦咁樣。咁所以要排晒乾淨佢咯，咁樣就會唔容易生病噶，同埋咧會抵抗力增強噶咁樣咯，係啦。